望前面呢度，好呢度啊，呢度，望呢度呢邊，好望多張呢度呢度，呢度。係啊，呢邊呢邊呢邊，望一望呢度呢度，我想多張，呢邊，好正面，好前面呢度，呢間。25歲嘅林穎彤係經典劇集《衝上雲霄》嘅童星。大家好，我係林穎彤。好有信心啊！我會盡自己能力做到最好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林穎彤，今年25歲，我係香港大學嘅應用語言系碩士畢業嘅，而家係一位鋼琴老師，都有做 part-time model。咁我細個咧係一個童星嚟嘅，咁其實就喺 TVB 嗰度咧拍過一啲劇集啦。咁所以我一細個嘅時候就有呢個做演員嘅夢想。我覺得自己最吸引嘅人嘅地方呢，可能我唔係最靚嘅嗰個，但係我覺得我係好有親和力，好想成為大家嘅朋友。咁我嘅目標係希望可以成為演員，所以完成翻細個嘅夢想。